哇！睇誒呢度行過喺後邊啊，幾勁啊！食嗰啲肥食到。史觀啊！甲板生活。你啊，紅紅入嚟啊，咁我俾到咁樣咪咁樣咯。离开凯利古堡后，大约18分钟车程，来到了100年历史的小镇甲板，是我们3天2夜怡保玲珑慢旅行的第3个景点。如果你也喜欢轻松自在又省时的自驾慢旅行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甲板位于马来西亚霹雳州怡保附近，是一座拥有100年历史的小镇，素有先有甲板后有怡保之称。19世纪末，随着锡矿业的兴盛，这里逐渐形成完整社区，包括商店、学校和庙宇。2战后，随着锡矿业衰落，小镇人口外流，逐渐转为邻近的历史村落。如今，却是以Istana Raja Bila 老街以文创空间为特色的旅游与文化遗产驻点。呢全部係有寫幾多年，有啲好老咗喎，1886、1883又有。哇！佢仲特登整到個窗口好似個爛開咁，係啊，裏邊咁樣爛咗啊，都整到好似幾似下㗎。嗰啲牙就有跌出嚟啦。係啊。喺3天內都係要交。冇人打你嘅應該有啦，唔係有 CCTV 嘅。你睇有偷線㗎嘛，有人掃地㗎嘛，有人掃地咩？呢啲係喺後邊嘅，陣間我哋行過去睇。呢啲係佢哋嘅呢度嘅村屋嚟嘅。你陣間佢會行過去，響後巷嘅啫。我哋一隻狗唔會咁行㗎。呢度行過喺後邊啊！冇，你喺嗰邊行過去都得嘅，唔一定呢度行。行邊邊？行翻出嚟喺行。嗱，嗰啲樹，你嗰啲樹根啊，躝晒嗰個牆壁啊。咪嗰幅牆都冧咗咯，就係靠啲樹猛住。呢個係嗰啲榕樹啊，幾勁啊！食嗰啲肥食到你幾肥哦。呢個咪呢個佢隔離咪頭先嗰個。係咯，我哋咪睇嘢嗰度嚟㗎啦。
我哋睇你望住啲嘢，叫定唔好入去嗰度危險。你有個水池喺度，呢度滴水啊嚇！啊！以前好興有水池，睇下嚇，滴水啊！有一隻狗乸，乜狗乸嚟？呢度一個架樓俾你行上去嘅呢度，佢甩晒咗。有嗰啲碗櫃。幾大啊！你啲板幾好，就冇白氣住喎，嗬？全部係唔係啊！有啲唔知咩拉到整竇咁一條嚟啊！係白氣嚟嘅，白氣啊！白氣嚟嘅，白氣路嚟嘅。但係你拗唔到喎，呢啲木應該係好硬淨㗎。佢冇蛀到啊，應該。因為呢度有潮濕咧，白氣路嚟㗎嘛呢啲，全部白氣嚟嘅，你幾大條啊？幾大碌喎！呢個牆壁啫嘛都有嘛嘅。呢個都係廁所，係咯，就係廁所咁細間嘅啫。呢後邊濕啊，後邊暗啊咧，係咯，暗啊啲嘢擺喺度。咪咁樣樣啦，兩個門口屋係山㗎嘛，半磚板啫㗎，下邊係磚，上邊係板。如果係啲全面係雜板添啊，清一色係板。有白批成㗎。嗱，嗰邊就半磚啦。係啦，阿婆屋企嗰啲咪咁樣樣嘅。半磚嘅。你唔使驚我，冚唪唥都有 CCTV 㗎。唔驚你哋攞。有樓板㗎咯，樓板以前阿婆屋企咪有樓板嘅咧。睇南亞睇吊哨咯，咁我瞓咗咯，吊搖籃。我未見過。你呢啲你梗係冇睇過啦，瞓覺啊，帆布床，朝頭早收咗去，夜晚查出嚟瞓覺。哦，呢個有咩啊？陳澤德嘅。British 咯。哦 ，British 嗰陣時啊。全部嗰個 country 人啊。喺呢度係咪？
係影嗰個火，睇個火唔知咩火。邊度？出邊？出邊？睇到吊到吊住啦。哦，呢個維他命 C 好高㗎。你睇下唔知維他命 C 咩 C 啊？係佢熟咗係紅色㗎。啊，紅色嘅。有 A B C D E 冚唪唥包括晒啦，碗櫃啊！誒，娘娘你嚟睇，旁邊俾你睇，娘娘。你以前媽咪細個啊，冇雪櫃嘅啫喎，你咁樣嘅你食完嗰啲菜係咪？咁樣擠嘅，擠呢度嘅。食完嗰啲菜食剩咗嗰啲菜絲乜擠呢度入邊嘅。睇下爹哋有蟻係咪放水咯？放水咪冇蟻上嚟咯。啊，睇下擠其他。呢個係炒味嘅。你咪爸爸以前我哋細個有啲咁嘅樣嘅嘢，你冇睇過㗎啦呢啲。你以前嘅沖涼房睇到冇？娘娘，你睇。以前嘅沖涼房係咁樣嘅，啊，呢度四面一半四面，跟住上邊唔係四面嘅嘛，啊，咁樣嘅樣嘅，舊擺嘅 bathroom，哦，呢個係中味㗎嘛，中嗰啲中谷啊。係，舊擺嗰啲 soft drink 啊，冇多嘅，唔係癲嘅，冇冇多嘅。啊，煮嘢係嗰啲咯，煮嘢，冇電爐啊，冇 gas 爐嘅，全部係火炭嘅。甲板生活文物館啊！我同你講呢間屋好緊要熱啊！嗯？哦，呢啲嘢好似呢啲係以前讀書啊嘅黑板嚟嘅。我以前媽咪讀書啊，就開個咯。冇 whiteboard，唔係 whiteboard啊，攞粉筆嚟。台就係咁樣，燈就係咁樣。哦，冇喎，我冇喎，我一張張嘅，我讀書嗰時。啊，哦，我讀書嘅時候。係呢個。嗯。stand 嘅，讀過係。我以前讀嗰時已經一張張啦，我冇睇過咁個台喎，大佬。我讀書係一張嘅，冇袋喎。哦，上堂嘛，湯湯嘛，養鐘嘛，舊擺係咁樣咯。啊，針車，以前嘅針車，以前嘅電視，啊，誒，咁嘅樣嘅以前嘅，嗯。我哋行啦嚇。呢啲係以前嘅爛路衣啫喎。啊，以前嘅爛路衣咁嘅。啊，呢個長長啊。啊，燒煙咯。
呢間就房啦。哦，嗯，呢個好抵咯。啊，房嚟噶嘛，三櫃。又係咁大嘅，舊排嗰啲屋啊，嗰啲結真係咁大嘅。舊排爸爸細個嗰時喺朵樂園單啊，喺個結真又係咁，又好大嘅，唔係好似而家咁細嘅。呢個係咩嘢？甲板書屋。書屋啊！甲板書屋啊！入去睇啊！啊！你由後邊行過嚟係咪？後邊咯，有寫住甲板書屋噶嘛。啊，就係犀利過我哋打橫邊落睇，我哋睇到嗰隻果，頭先佢有埋嗰個水喎。係。紅色噶嘛，熟咗。但係好硬嘅喎，佢仲係。冇埋呢個聲呢，有姓陳嚇。佢點解打大旗花咧？冇，你睇呢度有斑嘅。打完之後咪最尾定蛋嘅，叫個大個。你有啊，劉生。一係就打住個先對付打嘅，一班對嗰個打嘅冇你對呢度邊度嚟㗎？我點知喺邊度嚟啊？你阿婆婆入嚟啊？咁我俾咗咁樣咪咁咯。我點知啊？好多嗰啲地涼地啊嗰啲地方嘅。我知係出邊咯。唔知啊，冇姓余嘅嗱，有姓丹㗎啦。都唔知都喺香港嗰睇咯。嗰啲丹就係香港產嗰個啦。好出名嘅。下去驾車看一下，然後大家去那個小屏幕還是好。